Hello，大家早午晚安，歡迎收睇 Gigi 同你去嘅頻道。今日呢係 Gigi 嘅首爾自由行7日6夜嘅第4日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收睇精彩嘅行程。今日喺如意島 check out， 尋晚落個雨，好彩而家冇落。行去試下韓國嘅肯德基。我哋食肯德基早餐，行1分鐘就到啦。入到去肯德基呢，諗住自己買啦，點知係搞唔掂嘅，因為全部都係韓文字。咁我哋又去第間揾嘢食啦。呢間 cafe 又係得韓文字。咁通常同啲服務員都溝通唔到嘅，咁我哋終於都放棄食第啲嘢。毛雨啊，要擔遮。而家就去揾排骨薯仔湯飲下，因為肯德基呢，同頭先嗰間 cafe 呢都好難溝通啊，九唔搭八，唔知噏乜。所以就出返嚟揾第啲嘢食啦。而家試下去食薯仔排骨湯。如意島呢度真係幾好㗎，食乜都有㗎。一於去飲返碗薯仔湯。我哋見到一窩窩就以為係啦，咁入到去呢，其實就唔係。咁坐低就已經有啲配菜喺度㗎啦。而家11點鐘，人就唔多，我哋點餐先。入到每間餐廳呢，都會有冰水嘅，睇下有咩調味料。一邊就應該係椒鹽啦、辣椒醬，呢個泡菜汁真係唔知係乜。最左手邊嗰個呢，好鹹嘅，有啲蝦毛。咁我哋嘅泡菜啦，佢就跟埋2碗飯同埋米粉俾我哋。呢度呢啲配菜係任你食嘅。咁其實佢唔擺出嚟呢，我哋去過好多餐廳啦。你問佢攞呢，都係唔收錢嘅。哇！上到嚟滾熱辣啊！呢個係臘米腸湯，有頭肉加米腸。呢個係豬頭肉、豬頸肉。咁我哋呢餐都 OK 啦，大約60蚊一位。兩個都差唔多顏色。是但啦，熱辣辣好味嘅。掉咗個米粉落去啦。呢個腸呢，人哋話好好食嘅，呢個米腸。試下先，試下個湯咩味道先。又係幾辣下嘅，但係個湯幾好飲。呢啲韓國米粉幾好食，任你加。豬頭肉 OK 啊，個味道唔錯嘅。呢啲湯呢，間中飲下 OK 啦，因為我覺得始終唔係真材實料去煲出嚟。我哋雖然11點去到，但係10點幾呢，啲韓國人就已經嚟食㗎啦。呢啲就係佢哋嘅早餐啦。跟住就去附近行下E-Mart，呢間店呢，就又係林林總總，乜都有啲咁樣啦。價錢就普通，唔會話好平，又唔會話好貴。咁盡量影俾大家睇下入面係賣緊啲乜嘢啦。佢有文具，有零食，有日用品，真係都幾垃圾㗎。但係就夠大，好似乜都有咁咯。你都可以坐喺度沖杯咖啡，坐喺度飲下 hea 下。
又有呢啲暖手包賣，價錢 OK 啊！我哋返酒店攞行李，去東大門啦。酒店就12點 check out，我哋啲行李呢已經放咗喺大堂啦。我哋一早就 check out 咗，先去食早餐嘅。我就係住粉紅色呢間，咁入面就30平方啦，800蚊晚 OK 啦。呢個東大門歷史文化站幾靚。最近我哋嘅酒店嗰個地鐵站出口呢，行樓梯，我哋要搬行李咯，搬到隻嘢咁樣。韓國好多地鐵站都係咁噶啦。出咗地鐵站上嚟，呢度係東大門，預備過馬路。我哋就係住金色呢座Hotel Designers， 呢度有2間 Hotel Designers， 我哋住金色呢座啦。再前啲仲有座黑灰黑白色，好多支付寶啊、微信、credit card 好多款式都收。訂嗰陣時，呢間酒店呢係大約600蚊一晚，咁就冇包早餐。早餐可以再嚟酒店買啦。呢個係 walk-in 價錢。我就鍾意佢有浴缸啦，同埋佢嘅裝修幾靚嘅，但係我哋呢間房就唔靚咯。其實真係有啲貨不對版㗎，影出嚟好靚㗎。我哋嚟個 room tour， 一入嚟呢，小心，通常都有1級喺度，有拖鞋、電視、辦公台、雪櫃仔啦，有夾萬。唔係喎，冇夾萬喎呢度。咁就有毛巾、浴袍，咁就2張單人床。呢間細啲嘅，咁就洗手間有浴缸，唔係好大咯，夠用就 OK 啦，都唔會成日喺間房度，都係出咗街嘅啦。呢度係冇 USB 嘅，同埋要用呢度嘅插頭啦。咁我哋就問酒店借嚟用，要俾按金1萬蚊一個。雪櫃有2樽水。間酒店有20幾層，我哋住9樓，望落去都幾高。而家住呢區呢，其實就係我哋第1日落機嗰附近。我哋做 SPA 呢，汗蒸幕就係喺前面啦。入去望下波鞋先，韓國啲波鞋特色啲嘅，睇下係唔係？呢間原來係冇女裝款嘅，咁就影俾大家睇下啲款式啦。大約係700幾至到900幾一對。炸雞店、牛排骨湯，呢條都係食街嚟㗎啦。好多嘢食咯，豬肉泡菜湯都有。呢間款式多，咁就係一間小店嚟嘅，仲有呢啲帳篷店。帳篷店嘅烤肉價錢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坐當然坐得唔係咁舒服嘅，所以我都係揾間餐廳坐下，因為大家價錢都係差唔多。咁因為食都食唔到咁多間嘅，所以揾間精啲、價錢又差唔多嘅坐啦。
晏啲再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去邊度食啊？酒店對面條街都幾多嘢食。呢間就係食啲烤餅啊，印度、中東，唔記得係咩菜啦。去 Olive Young 行下啦，周圍都有㗎。我哋第一日嚟看精幕就係呢棟樓啦。Olive Young 好多分店，差唔多你去邊呢都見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呢間啦，入到去啲產品多到呢，真係眼花繚亂。你想買面膜都幾十款或者過百款，咁點樣揀呢？咁就唯有睇自己合適嘅價錢同埋佢嘅包裝吸唔吸引你而去買啦。咁我哋就買咗呢啲防 UV 就算啦，跟住就行過隔離就有間 Egg Drop， 呢間都好出名嘅早餐麵包店，其實都唔係早餐啦，幾點食都得嘅。呢間店啲食物質素係唔錯嘅，大約就30幾至40幾蚊，包埋飲品，價錢差唔多啦。食飽又行街啦，落去呢間行下。呢間係專賣零食店嘅，全部都係零食，好大間。咁睇下自己想買啲乜嘢啦，飲品啦、罐頭啦，你當佢係一間超市咯。青椒醬香港好少見，呢邊嘅飲品又冇寫價錢，呢邊就有價錢。呢間啲嘢都好平啊！平過晒所有出面嗰啲唔知咩 Mark 啊，咩24嗰啲啊。影埋呢啲保健啊、心類嘅產品俾大家睇下，參考下，抵唔抵買呢？我就冇買啦，以前跟團都買唔少。呢隻蝦餃味道都係第一次見，咁我就買咗啲麵嘅，因為韓國嘅麵呢，同香港嘅麵嘅質地呢，就真係唔一樣，係好食好多。咁大約係8、9蚊一包麵啦。今日過到嚟東大門都係好 hea 嘅。就冇乜行程，冇話要去邊度，都係買下嘢為主。而家我哋去揾呢個去機場嘅通宵巴士，呢間都係 Designers Hotel， 呢間酒店就應該係新啲嘅。我哋揾到啦，就係呢個巴士站，睇下個時間表先。啱啱啟完凌晨嘅頭班車係4點40分，咁就唔啱我哋啦。又出嚟行下街，呢啲呢似係上面住下面做生意嗰啲。日落啦，而家行去清溪村，韓國時間6點半。韓國好多呢啲帳篷嘅燒烤，一收太陽就好陰寒嘅，好彩有預備暖包。呢條就係清溪川河，喺清溪川河啱啱日落，太陽對到正，好殘眼啊！
呢條就係清溪川河，而家日落，好大個太陽撐住，都唔錯啊！啱啱俾我影到日落，日落嘅景就係咁靚啦。我哋行返去呢個市場入面先。呢個係衣服布批發市場嗰類咯。首爾和平市場。咁我哋行返轉頭啦，就俾我發現呢間好嘢。點樣好嘢呢？迷你菠蘿包同埋呢啲唔知咩嚟啦，個樣細細粒，好可愛，同埋係新鮮整出嚟嘅，價錢仲係超級平。但係因為咁樣，我哋而家又食唔落，又唔可以帶返香港，所以就冇買啦。大約為2個幾港幣一粒。去完清溪川河，而家行返轉頭去揾燒豬腩肉。我哋就入去呢間食燒腩肉，因為頭先經過見到都幾多人食，咁行到去座位呢，其實都擺好晒啲配菜，一坐低又係擺低晒啲配菜俾你㗎啦，跟住就冇人點一個餐，又係例牌有冰水啦。餐牌嘅價錢啦，入到去呢都係 iPad 落單，就算叫服務員呢撳個 iPad 就得㗎啦。每人一個餐，咁我哋叫咗一份豬腩肉，一份係豬大腸，咁就為之2個餐。韓國啲餐廳呢，出餐真係好快手，食咗咁多餐呢，你一點完餐1分鐘就到㗎啦。呢個係 High 波，好鍾意呢支 Stella。High 波即係威士忌加梳打，但係就唔會好濃郁嘅。大約港幣40蚊一杯。佢要服侍好多台。服務員幫手燒啦，同埋切得好靚啦，好均勻，好專業㗎，唔使驚燒得唔好食。生韭菜第一次試，估唔到生韭菜又幾好味，又係有專人服侍嘅。呢杯係芬達嘅菠蘿味，但係麻麻地。啲肉類燒好晒呢，就會擺埋一邊嘅。我哋再嗌咗呢個辛辣飯，20幾蚊，好好食。食得啦，唔客氣。呢塊係芝士嚟嘅。呢個燒芝士一般啦，20幾30蚊，好抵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用啲菜包埋啲前菜咁樣一齊食，有菜包住呢，係特別好食嘅。我哋再叫嘅呢啲，呢餐2個人食咗600 won，即係300蚊港幣，每人都係150蚊咋。同朋友返到酒店都係會食少少宵夜啦，飲下酒啊，或者飲杯嘢傾下偈。
雪櫃嘅美食。多謝大家收睇韓國首爾嘅第4日，希望你哋再睇埋第5日、第6日、第7日啦。可唔可以畀個讚我、訂閱我嘅頻道、留言同埋分享畀你哋嘅朋友，睇埋啲廣告。我哋聽日見，拜拜。